不過我唔知有冇人養啊，咩下白泥嗰啲咯，我唔知係有人養定冇人養，好惡啊嗰啲狗。你而家喺街無啦啦見到狗嘅機會係比我細個嗰陣時少好多。以前細個去嗰啲咩嗰啲鄉村啊、新界啊，漫山遍野都係狗啊！譬如細個住咩安樂村啊嘛，而家有幾可無啦啦見到隻狗啊，都係有人拖住嗰啲有品種嗰啲狗咯，唔係嗰啲唐狗或者混種。紅磡新海濱呢度落斜路落。停車場入面啊，以前嗰啲車場同地盤咧會整隻狗喺度咧，係當埋防盜咁樣嘛。而家一定要請看更啊，或者裝晒閉路電視啊，咁又有防盜啲裝置啊，咁啊唔使嗰啲狗。流山嗰啲狗應該係倉養。一行過成寨喺度追住你，跟住你行。你行遠咗佢係喺度狂吠啊！明明行遠咗，對佢哋嚟講應該好事嚟噶嘛。啊，係咪驚太近我會揼柒佢？但係都唔夠我成堆狗打啦，一隻半隻都還好，佢成堆㗎。有啲狗有團隊意識噶嘛，合作意識噶嘛。啊，幾隻圍攻嘅話，乜都死嘅。幾隔涉，明明可以好簡單咁行過嚟嘅，但係佢有啲，不過做緊工程冇計啦，兜路兜到傻咗。陣間試下探索下，可唔可以喺左手邊嗰度行翻個尖東先，或者行去紅館都好啊。大澳嗰啲貓咧，之前冇
冇餵過佢哋咧，佢又唔會理我啦。餵過一次之後咧，佢又會主動行埋嚟喎。但係冇日日咁多人走嚟，可能會餵貓，冇理由認得我㗎。冇人認得我嘅，我係咪收錯風啊？嗰隻貓喺邊度啊？紅磡海濱，我係咪收錯風？唔知係咪收錯風咧？check 下先一陣。養狗啊！見到貓貓，佢會眨眼啊！白色嘅，而家唔嚟睇咧，遲啲就變咗黑色噶啦。呢度翻唔到過去啊！整晒工程，呢度出唔出得去？唔得，鎖住。遊客止步，有冇路走呢度？冇路走啊！去整緊啲新嘅設施，都係工程中。好彩呢度係天陰陰咁，唔係天陰陰，講錯咗，係個橋底遮住陽光。佢會眨眼。佢而家新整咧，嗰啲毛都開始變黃咧，因為早兩日落過雨啊，成啊。再遲啲嚟變黑貓噶啦，而家有得睇好睇咗先，有得影好影咗先。眼仔碌碌咁樣。呢度陽光太猛，我唔知影咗啲乜嘢。後面係點樣㗎？條尾長尾喎。呢度就係紅磡嘅新海濱啦，冇乜特別，就係用瀝青鋪咗個地方，跟住擺啲台凳喺度，俾人休憩公園咁，俾人嚟休息咁。但係曬都曬死啦。同埋而家都好嘈啊！旁邊有地盤啦，啲機器聲啦，並不是一個好嘅休息地方咯，我覺得。不過佢就整咗隻白貓喺度，夜晚嚟打卡好似會開埋燈咁樣咧，佢會發光，好似隻眼會發光，唔肯定。
唉，咁啊，特登山長水遠由尖沙咀行過嚟，咁啊睇完啦。遲啲呢條路開通翻咧，咁就好啲咯。橋底嗰度過翻尖沙咀就方便好多咯。而家又要行上黃埔嗰條天橋，先至再兜翻落嚟。隻貓識眨眼咁恐怖，貓係識眨眼嘅喎。好詭異啊！夜晚嚟。因為有個養咗隻白貓嘅人話夜晚好似好恐怖咁啊！跟住我就覺得總之白貓仲可愛啦，哎呀，點都好啦。唔乖就棄養啊！嗰啲鄭俊弘咯，嗰養隻狗又要整嗰啲咩電狗帶，説好的貓嗰隻白賴晒嗰隻嘢咪貓咯。因為貓邊度俾錢整啊？唔知啊，我諗都唔貴㗎啩，唔會5000萬啩。佢冇寫喎。平時如果康文署整嗰啲嘢，佢會有康文署嗰塊牌㗎嘛。我唔知邊度出錢嘅呢個。龜做殯儀啊！教狗又要打都唔聽㗎啦。最有效就唔係真係打佢，打到佢痛咯。你捲個報紙作勢要打佢，跟住剝下佢個頭。輕輕力剝下個頭咧，整到佢有啲聲咧，咁佢會記得清楚啲咯。你冇得打佢，佢都唔明。佢每次做咗一個你唔想見到嘅行為，你就捲個報紙剝落去阻止佢咁樣咯。輕手啲，唔好打到佢痛。你總之有啲音效嚇一嚇佢就得㗎啦。你打到佢痛，打到佢傷，反而佢更加唔知你做乜，淨係覺得你虐待佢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各位早晨啊！用空水樽打，嗰啲蒸餾水嗰啲薄薄地嗰啲都 OK 咯。你唔好用屈臣氏喎，屈臣氏嗰個都痛喎，打到。你用嗰啲咩清涼啊、Bonaqua 啊嗰啲都 OK 嘅。細細力咁漚落去，佢就爬。以前咧，我屋企嘅好耐之前養過狗啊嘛，咁係我二家姐養開先嘅。
跟住又冇教佢又冇剩咧，開頭佢為周圍屙尿啊，周圍屙啊喺屋企，跟住我就開始教佢喺買咗個盤類似盤咁嘅嘢啦，膠盤咁嘅嘢啦，鋪啲報紙俾佢喺固定地方度屙。係都教到嘅，都教到嘅。既然行到呢邊，咁去啟德啦，何文田、黃埔何文田得唔得咧？土瓜灣本身想搭船過海嘅。而家只係去北角碼頭，咁啊嗰個船上個禮拜啊搭咗啦。上個禮拜搭咗一次。建灣街花園呢個公園都係新嘅，有啲細路仔玩嘅遊樂場咧，又係有啲兩層樓嗰啲管道滑梯啦。有一期香港就係拆晒啲高嘅滑梯啊嘛，話安全問題啊嘛。咁啊而家近年咧，德政嚟嘅呢個又起翻嗰啲高嘅滑梯啦，即係忽然間又唔危險啦。忽然間又唔危險啊！又即係以前細個嗰啲遊樂場好好玩，跟住到近廿年十年廿年前到就拆 Q 晒嗰啲好玩嘅公園，變咗啲低能堂仔公園，啲僆仔玩都唔會玩嘅。啲滑梯啊，得嗰2尺高咁樣玩風濕啊！近呢2-3年就起返好多正常嘅公園啦，譬如茶果嶺嗰個咩公園就係好玩啊，又可以玩水啊！仲有通常會起嗰啲彈床啊，以前一有彈床，又話啲會整傷啲僆仔啊，都黐黐地。童子軍跳彈床啊，時鳩彈彈。變晒底褲千秋，而家嗰啲底褲千秋取代咗啦。有翻啲正常千秋嘅，譬如佢有啲係一個車胎咁樣，一隻車胎咁嘅千秋嘅，即係佢有個網住個底，跟住你就咁坐上去個。
即係做到一個碟形咁樣咯，碟形千秋嘅。你整嗰啲底褲千秋都係覺得有安全疑慮啊嘛，會佢驚嗰啲冇安全裝置嘅千秋揈下揈咗個僆仔落嚟啊嘛。咁但係太安全又冇人玩啊！細個明明啲千秋啊，嗰啲僆仔係企上去玩，然之後揈到360度啊嘛。嗰陣時又冇話跌死呢啲僆仔喎。細嗰陣時見到其他嗰啲細路，又冇一宗案例係跌死過喎。跌到重傷都冇喎。跟住就演變晒，有一個時期，有一個時代係得返嗰啲唔好玩嘅垃圾尿片千秋。好似去中環喎，中環睇下有咩班次先。20分，趕唔切啦，買支水凍樂飲下，定係飲呢個美粒果啊，蘆薈青提。陣間飲完仲可以去公園斟水，趕唔切啦，開船啦！應許之地，請由汽水機後木門進入。呢係咪嗰啲邪教嗰啲嚟㗎？好似好邪惡咁嘅。Promised Land， 應許之地。東方之珠。OK， 飲一兩啖先，跟住等佢冇咁凍先再飲。360度又真係危險，所以後尾嗰啲千秋咪整咗安全扣咯，等佢唔會360度咁揈咯。你頂多揈到90度咯，跟住就會跌翻落嚟咯。呢度做咩？影畢業相啊，小朋友。小朋友影畢業相，呢度有 Starbucks。喺呢度入黃埔啊！喺呢度入黃埔啊！嗰個深水埗福榮街咧，嗰間大型玩具店啊，港玩具啊。咁啊，琴日就正式開幕咗啦。我上星期六去過，其實上星期五啊，定係上星期五，佢係試業啊，
喺度試業先。佢閣樓嗰度咧就有個唔算好大嘅，但係 OK 都應該玩到嘅四驅車賽道，跟住有陀螺盤，佢有啲台凳喺度俾你坐嘅，咁就係免費啊！你係唔需要喺嗰度購物，可以直接上去玩。但係你如果想買陀螺啊、買剩啊，都可以落去買嘅，都價錢都相宜啊！我見啲四驅車啊、陀螺嗰啲嘢，價錢都相宜啊！嗰啲四驅車摩打25蚊個。